多謝，非常感謝。人咧？啱先唔係人，係因為咧比較緊張。啱先佢彈咗槍，然之後咧好多時咧自然落去，咁可能咧呢啲7月份咧比較危險，明嘛？明，完全明白。倒數第一咪你好，我仲諗飛。哦你好啊，蟲蟲輝。嗱講嘢咧要比較小心啲啊，因為咧今日好危險啊，蟲蟲嚇，我都唔知道點解嚇。我覺得呢個輝哥咧，好似佢做錯咗事，依家喺度問責緊我老婆咁嘅態度。嗱，我見到啱啱邀請過嘅，我就連佢上嚟，佢有顯示嘅。倒數第一咪，你係啱啱邀請過嘅係咪啊？你可唔可以出聲啊？你可唔可以出聲？聽到未？哦，你係唔同一個人嚟嘅。你好。我想問個輝哥啊，嗰個輝哥啊。輝哥冇上嚟。咁我想問下佢，係邊個勾邊個嘅？嗱好啦，我等下問啊吓。嗱，你哋等等我啦，我逐個練啊，我倒數第一咪開始吓。喂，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喺度。係輝哥。你講。係你勾咗佢定係佢勾咗你？佢勾咗你。唔係，係要喺呢度講咩？咁梗係啦。其實咧，唔係，其實講真咧，邊個勾邊個唔重要嘅，因為兩個都係一個情，兩個都係有咁嘅意義，唔係嘅話拍唔着嘅。等陣，如果係輝哥你勾咗佢咧，就係你嘅問題啦。如果係你搞錯咗啦，哥哥，我同你講，嗰個你勾咗佢係佢問題，你受勾亦都你有問題，因為你自己係讀萬卷書、行咗萬里路嘅人，係兩個都有問題。呢個阿媽咧，本身個成長都係有問題。呢個人，你話知道呢個女人得啦。呢個人係呢個女人本身自己都有問題，佢已經好後生嗰時已經生咗個女啦。你諗下佢係正經得乜樣咧？嗯。同埋就係呢個輝哥咧，依家你做錯事啊，你對老婆咁嘅態度，你好似喺度問責喎，好囂張嘅態度。嗯。佢唔出聲咯，佢係唔想出，佢出唔到啊！嗱，我唔係佢一出聲，佢一出聲嘅態度就好鬼死囂張。唔係佢其實講真啦，從倫理同埋法理嘅程度，佢都係冇得講噶。咁我就想問下，倫某理，法某理。我想問下你輝哥，你憑乜嘢唔俾個女你太太咧？佢而家咪要佢而家呢個輝哥要逼佢老婆翻嚟，佢用個女嚟邀咩？佢個女可能咩？阿輝哥，你仲在人世吧？過多一場。哇！仲在人世嘅，麻煩你答一答我哋。首先第一，佢阿媽都想佢翻嚟啊！你咧？我都想佢翻嚟啊！我哋一齊過啊嘛！你兩個梗係想啦，你兩個梗係想啦，三人行啊嘛，你想恨死你啊！我而家出聲，你窒我，我唔出聲啦，好唔好？唔係輝哥，你係覺得你冇錯係咪啊？我有咩錯啊？哇！我都話咗啦，發生咗啦，咁要點樣喎？咁你應該要理解到你自己嘅錯。我想問下，如果你老婆同你老豆搞咗，死火啦咁啊！唔會。唔係啊，我因為啱先彈槍，唔能夠講呢個嘢，唔能夠講呢個話題。你咁樣應該咁樣講啊，蟲祖飛，換位思考，發生喺你身上，你會點？未發生啊嘛，發生咗先講啦。咁你日招啦，日香啦你。你講呢啲係咪人嚟嘅啫？喂，其實我而家我想問下你個心態係咪？你覺得佢兩母女喺度，你唔食白唔食咧？佢兩個喺度，唔係兩母女。佢兩個喺度，你係白。你等我好好地捱過呢7日，仲有7日。即係你可能你嗰種心態就，你而家係住喺你太太。